係啊，喂，想問你咧，你咪識得個唔錯眼科醫生嘅？唔係我，係我朋友對眼有啲事嘅咁。哦，好啊好啊，喂，咁你攞到電話之後，你通知我。喂，唔該晒。你做咩啊？冇，俾個傻佬追咗我9條街啫嘛。喂，你又試幫個盲妹揾醫生啊？喂，你講嘢唔好咁難聽好唔好啊？咩盲妹啫？得，你又試幫個失明少女揾醫生啊？我即係順便幫佢問下啫，未必幫到佢嘅。喂，睇呢啲專科好貴㗎喎，你又諗住追人哋，咁呢條數係咪你俾先？你仲好講，係你應承人嘅喎。你話帶人哋去你嗰間醫院度揾嗰啲咩下屬睇人哋對眼啊？我揾緊㗎啦，我託人咧打知名輪街正幫佢睇眼科啦。你睇你個樣啊，成日吹水唔抹嘴，好心你唔好成日喺人哋面前度作大啦。你咁幫唔到人，人哋好失望㗎。做乜嘢？你咁心急都講嘢講到，喂，你咁攰嘅感受，你好中意人哋啊？喂，你想唔想發達先？點解問啊？追女仔咧就一定要用錢㗎嘛，你唔好以為追個盲嘅唔使錢先得㗎。係啊，我想發達啊，想到發燒添啊，可以一次過發咗達咧，攞啲錢幫你還債，唔使再煩我啊。得，我有一條包發達嘅橋，我聽人講咧，養鬼仔咧就會發達㗎嘛，呢啲叫做五鬼運財。你借啦，為乜嘢啊？運棺材咩？哎呀，我講真㗎，最衰我就唔識呢啲人啦。如果俾我識翻一個，養翻一隻半隻，一定發達。